就係要吸嗰啲氧氣。哇！我所認知嘅過橋米線係差超遠咯。Fine dine，喂，有鮑魚啊！呢個就係有錢人嘅快樂啦。千幾你都未必可以有一個咁靚嘅房間，包早餐又包下午茶又包晚餐。講你都唔信，我為咗眼前嘅呢個景，我真係差啲以為自己要暈低喺呢個地方。半夜2點突發高山反應，我攬住氧氣樽嗰陣，真係喺度諗緊，究竟呢一切值唔值呢？但係當我見到呢片如詩如畫嘅蒼山洱海、野車天花板嘅酒店，攤喺張床就見到個海，即刻覺得乜都值翻晒啦！最誇張嘅係食到 fine dine 級數嘅過橋米線，感受埋大理古城穿越時空嘅人間煙火。我只可以話，今次嘅大理之旅真係顛覆咗我全部嘅想像。Hi，Local Des， 今日咧就係第3日啦，琴日同埋第1日咧，主要就係喺大理環遊咗一個圈啦。咁咧，而家第3同第4日咧，就會喺一個比較自由少少嘅地方，然後去某個地方度深度遊一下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離開咗第1間酒店啦，跟住而家咧就去第2間嘅酒店。我第1晚瞓覺嘅時候咧，我就不斷咁發夢，然後不斷咁醒啦。我係覺得好奇怪嘅，因為明明平時去旅行，我其實係好少係會瞓得咁差嘅。我去到琴晚啦，大概2點幾就起咗身，然後覺得間房好焗，太陽穴開始痛。我本身咧就諗住可能會係因為琴日吹得比較大風啦，跟住點知咧我上網 search 啦，見到個 post 話咧，呢個咧係高山反應啦，冇諗我自己嘅體質竟然係會有啲咁樣嘅症狀。咁因為咧，我哋平時香港咧係沿海嘅地區啦，佢嘅海拔係0咯。但係咧，大理呢度咧海拔咧係2000啦。其實2000咧應該正常人都係 OK 嘅。琴晚咧就半夜買咗一個氧氣樽啦，咁咧就係要吸嗰啲氧氣。跟住吸完氧氣之後好神奇啦！我本身咧係真係好攰，心口好翳焗，但係吸完之後咧，瞬間咧我隻眼好似擘翻大咁樣咧，好精神。如果要嚟雲南呢啲地區嘅朋友咧，大家就要小心，即係睇下自己嘅體質承唔承受到，即係唔好一去咧就去嗰啲咩西藏高原，量力而為。大家一入到嚟咧，呢個咧有啲似去咗非洲嗰啲幾萬蚊日買嗰啲極度奢華嗰啲野車酒店。咁今日住嘅呢間酒店咧就叫做半山凡塵，需要出面嘅人接咧，你先見到，而且個門口咧其實係好隱蔽嘅。你睇下，一入到嚟，你見到呢一個係咩？呢個簡直就係仙境啊 ！Oh my god！ 你咁樣行到出嚟。哇！跟住咧，對面嗰度咧就係蒼山啦。然後呢一度今日有少少雲喺上面，但係都好靚。哇！如果每一日望住呢啲景嘅話，真係死而無憾。我覺得係靚過富士山隔離嗰啲酒店。其實呢一間海景酒店咧，都唔係貴過啱啱第1間好多。呢一間嘅話咧就係2000蚊一晚。你見到呢一個 feel， 我覺得已經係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大堂啦。整體個風格咧都係嗰種野車風，跟住呢度係好靜啦，好似咧遠離凡塵咁嘅感覺。唔怪之佢話凡塵。呢個就係嗰個米線，米線咧就係有啲辣辣地，上面係有啲酸菜啦，有啲肉碎。OMG，急不及待！哇！啲米線好滑，可以直接扯咗落去食到咁樣，滑到。佢個拖鞋咧好毛毛啊！到嚟咧呢度咧就係一個掛衫嘅地方啦，都幾大喎。呢個就係梳妝台，呢一度有免費嘅洗衫服務啊。然後咧將啲污糟衫擺喺度得啦。跟住最有趣嘅係呢一個投影儀啦，成間房入面咧佢係冇一個布幕咧同埋電視機嘅，咁所以咧睇戲嘅方法咧就係將個投影儀咧就打落去呢一埲牆嗰度咯。後面嘅呢一個位置咧其實係勁大咯。呢度就係個浴室、洗手盆，呢度咧就係沖涼房。呢個企缸咧已經係有香港嘅一間細房咁大咯。沐浴露係 Leak 嘅，都係有牌子。跟住咧好得意喎，佢下面呢度咧
係一嚿石嚟㗎，佢唔係平時咧嗰啲企缸嗰啲 material 啦。勁搞笑，呢張凳唔知可以做啲乜嘢，即係沖完涼好攰咁坐喺度啊，定係呢度用嚟擺衫咧？呢度就係一個細嘅雪櫃啦。經過琴晚一試之後咧，我發現佢哋擺呢啲椰汁啦、朱古力喺度係有原因嘅，可樂喺度係有原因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你有嗰啲高山反應咧，你係需要攝取啲糖分啦，同埋咧攝取啲鉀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琴日同今日咧都係有椰汁同埋有可樂同埋有朱古力嘅。另外一個重點就係咧，呢間房咧勁靚咯，揀呢度咧就係為咗佢前面呢個海景啊！救命啊！咁樣雖然有啲背光，但係你見唔見到？你係由文北村嘅半山望落去，呢個就係有錢人嘅快樂啦！我終於明白嗰啲住山頂嘅人有幾快樂啦！你咁樣望到成個洱海，跟住對面咧亦都係蒼山咧，真係勁靚咯！天海山成為一線。安頓好之後，我哋即刻去附近嘅浮光里 cafe， 沿路咧係一望無際嘅海景，求其影都好似拍緊 MV 咁。呢度就有少少似 LA 嗰啲 feel 啊。然後咧呢一度咧，好多車咧係賣一啲佢哋自己嘅特調雞尾酒啊，自己嘅一啲咖啡啊咁樣。我哋啱啱入到嚟啦，呢一個位置可以直接望到晒成個洱海啊，透過呢個窗。套餐有2杯嘢飲、拼盤同埋有一份糕點。其實咧168蚊咧就唔算平嘅，咁但係咧可以坐喺度，然後睇到個景咧，我覺得都可以一試嘅。即係你可以咁樣坐喺度，然後攤住個咖啡喺度飲，好 chill 啊！望住呢一個景色，好靚啊，大佬！人生有幾何嚟？呢個咁靚嘅地方，哇！仲有呢一個酒店下午茶，有生果啦、鮮花餅啦，係大理嘅特色。跟住因為而家係聖誕節啦，仲有呢一個得意嘅聖誕酥皮蛋糕同埋呢個紅豆蛋糕，佢完全就係捕捉到嗰啲港女要啲乜嘢咯。閨蜜喺呢度嘅話係超正嘅一個體驗咯。攞橙汁係鮮榨橙汁。Cheers！ 雖然出面嘅風景真係靚到唔想走，但係晚餐都要食嘅。嚟到夜晚呢，晚餐就係呢一間酒店送嘅一個晚宴啦。咁每一個客人呢都有嘅。咁咧佢有勁多嘢食咯，我估唔到佢會包埋一個咁豐富嘅晚餐啦。呢個係薄荷炸排骨啊，就係我哋前幾日咧就一直食緊嘅一個白族嘅菜式。跟住呢度有啲前菜菇啦，雲南嘅菇啦，然後咧呢個咧就係一個蘿蔔炆牛腩，仲有一個薯餅，跟住咧好搞笑嘅係呢度嘅飯咧有啲人裝嘅概念。いただきます，食啦，食咗個清淡嘅先，食咗個炸土豆餅，好味啊！佢係勁香脆啦，又唔會話超級油。咁啊，其實成餐呢個口味咧，我覺得都好適合我，唔係好多都係菜咧，健康。先嚟個蘿蔔炆牛腩圈，溫蛋蛋蛋，我諗好腍喎，同埋好入味，好飯一流。佢又包下午茶、包晚餐、包早餐，實在太正啦！坐喺暖粒粒嘅火爐隔離，食住美食，望住窗外嘅夜色同埋湖光，呢一種溫馨嘅氛圍感，真係治癒咗所有生活工作上嘅疲憊。Hello，good day！ 今日係 Day 4，Merry Christmas！ 大家今日係聖誕節啊！所以今日咧就着一件紅色衫。咁呢間酒店咧佢就會送埋一個30分鐘嘅旅拍體驗啦。咁所以一陣間咧我就會去影30分鐘嘅相，睇下其實呢個旅拍體驗究竟係點樣樣嘅。大理咧最近呢幾日咧朝頭早咧就比較陰天啦，但一去到晏晝咧睇下超級好陽光，係勁靚。夜晚咧就會去呢個大理古城，去睇下大理古城嘅夜晚係點樣嘅。因為我自己一直都好向往嗰種夜晚嘅嗰種古城好繁華嘅感覺，好想去睇下。本身我係以為會影得好土炮嘅，但係點知喺呢一個咁靚嘅湖景襯托之下，
影出嚟嘅相係好有 feel， 好靚。去到夜晚，我哋轉戰大理古城。呢度入夜之後實在係太靚啦。首先第一站呢，我哋就去咗山板咖啡呢度買手信。上一集呢，有試過佢嘅咖啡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飲。咁而家咧就諗住買啲手信送俾 friend。咁下一站呢，我哋就會去食呢個雲南過橋米線啊！我咧想像中嘅嗰個雲南過橋米線咧係嗰啲好有儀式感嗰啲啦，但係咧因為呢個大理古城其實係好大㗎，咁呢個位置行到去咧係需要18分鐘嘅行。Let's go！前兩日咧咪行過一次嘅，嗰陣時係日頭啦，咁所以咧其實係冇咁有 feel。而家咧係去到夜晚啦，跟住啲燈咧着晒，好似睇古裝劇嗰啲街咁樣咯。後面就係個山，然後個天空係冇高樓大廈噶。一般嘅米線已經滿足唔到我啦，今日咧我要挑戰嘅係米線界嘅愛馬仕。啱啱咧就坐咗喺呢個臨近窗邊嘅位置，試下呢個包漿豆腐。個包漿豆腐咧，佢咪煙煙韌韌㗎，有啲似魚腐嘅感覺，外脆內煙韌，唔錯唔錯，好味好味。我嗌咗豪華版過橋米線。哇！呢一度係2個人嘅過橋米線餸嘅份量。呢一度勁似嗰啲 fine dine。喂，有鮑魚啊！有鮑魚，有三文魚。佢會送一個可愛菌菇包，得。呢個咁豪華嘅配料陣容咧，係滿足咗我對於儀式感嘅要求嘅。不過等你影完相之後，工作人員仍然係會將所有配料倒晒入去，煮1分鐘，佢就會收走呢個餐盤㗎啦。我嘅豪華版菌菇湯來了。呢一間咧係大眾點評必食榜2024，所以都係有一定嘅人氣。佢呢度咧仲有啲免費嘅小料，有我中意嘅脆米，攞啲先，極多。菜脯攞啲先，青花椒攞埋啦。哇，正。好。我唔客氣啦，大家試下個湯先。呢個湯咧就係其實個底係雞湯嚟嘅，跟住佢應該之後就會加菌菇去熬啦。佢偏清，冇我想象中嗰種香港食嗰啲米線嘅嗰種濃郁嘅感覺。佢有溫度係啱啱好嘅，唔會似好似例如平時你去食米線咁個湯超級熱。嗰個米線咧，哇睇落好似好滑咁。哇，米線咧滑到咧好似奶粉。原來雲南嘅過橋米線咧係有好多嘢嘅，佢唔係我哋香港版過橋米線咁咧，魚蛋、牛丸、雞肉，唔係，有小酥肉啦，有雞松肉啦。我所認知嘅過橋米線係差超遠咯。啲火腿咧真係金華火腿一片片嗰啲咧，高質火腿。我覺得800蚊食一個呢個咧，令我知道原來咧米線係可以用呢啲嘅配料嘅。試埋呢個打敗西班牙火腿嘅火腿，連埋芝士一齊食。我唔識評價，因為我唔係好識食火腿。食完飯之後，漫步喺燈火璀璨嘅古城，耳邊傳嚟街頭表演嘅歌舞聲，再見到眼前咁熱鬧嘅景象，真係好似穿越咗時空，置身喺盛世嘅繁華市集之中，令到我有種不知今夕是何年嘅錯覺。沉浸喺呢一種咁久違嘅人間煙火氣息入面咧，正正就係我喺呢個旅程最想體驗嘅嘢。最靚嘅咧就係上面呢一個嘅五華樓啦。我自己咧就飲唔到呢個，所以咧就飲呢個。啱啱咧就翻到嚟酒店啦，我覺得成個行程咧刷新咗我對於國內旅行嘅一個認知咯。即係以前咧真係會覺得，哇呢啲景色我要去到歐洲我先見到啦，但係嚟到大理呢度咧，即係一來係近啲啦，二來咧係覺得竟然有間咁樣嘅酒店，即係講真呢啲酒店嘅質素咧，可能你喺日本用可能1000幾2000蚊，你都未必可以有一個咁靚嘅房
間啦，又包早餐，又包下午茶，又包晚餐。佢哋嘅 staff 咧仲係超級貼心，即係會有一個微信 group，好似個管家咁樣，佢係會記得你幾時出咗門口。即係經過咗今次之後咧，我會想再去多啲類似嘅國內嘅風景靚嘅地方去旅行咯。如果大家係同我一樣，係好中意啲即係風景好靚、affordable 嘅旅行嘅話咧，我係非常之推薦你哋嚟大理、雲南，同埋咧我自己咧都係好中意嗰種古色古香嘅感覺。尤其是啱啱啦去完個古城啦，見到原來夜晚咧係真係有嗰種人間煙火氣。大家有冇玩嗰個煙雲十六星啊？有冇睇啲古裝劇？係真係親臨其境咧，你先可以 feel 到佢嗰種氣氛，哇！真係好正。第二朝佢俾咗 full set 嘅早餐我係估唔到一個早餐係可以有咁多嘢㗎。呢個 yogurt 超香喎呢個。而家要走啦，超級唔捨得呢個安排。快樂嘅時間真係過得特別快，就要搭4個鐘頭嘅車程去到昆明機場。咁上飛機之前呢，就再食多一餐雲南料理，打卡咗當地好著名嘅上山喝茶。同埋食咗呢個雲南特產利絲，我覺得佢係好味過雲南米線嘅。回想起呢幾日呢，雖然就經歷咗啲高山反應，但係喺美景前呢啲小插曲簡直就不值一提。大理咧係有一種魔力，佢唔單止係風景靚，更加可以令到你慢落嚟，放低好多平日嘅煩惱，同埋令你嘅心靈受到洗滌。其實我覺得咧，成個旅程咧個滿意度啦，我諗都有9.5分 over 10分。有啲美中不足嘅就係，其實佢哋嘅交通上咧就唔算好方便。咁但係為咗一個風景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。如果大家咧都係對望靚風景係有興趣嘅話咧，一定要嚟大理。咁我哋就下條片見，真嘅希望大家中意條片，真嘅，拜拜。